開嗰度見到啦。誒，得啦，得啦，而家得啦，而家得啦，誒，得啊啦。，very good。而家 好，OK。好，我哋今日嘅題目係認識教會啊。認識教會，未講之前，上次我哋講到關於洗禮之後有幾樣我哋一齊去努力去做靠神嘅恩典俾我哋有力量。就係有敬拜啦，有讀經，有祈禱，有參與團契，參與同埋有見證嚇。咁呢五樣，大家敬拜、讀經、祈禱、團契、見證啊。可能或者見證嗰方面，或者係比較困難啲啊。誒，但係我哋都可以盡量嘅學習參與一啲嘅誒實習嘅課程或者睇下能夠預備一啲自己心裏邊可以能夠分享嘅説話。咁當你用得時嗰陣時候就可以用得嚟啦。咁OK，我哋禱告嘅生活啦，有讀經嘅生活，有教會嘅生活，有敬拜嘅生活啊。咁至於個施恩句，知唔知咩叫施恩句啊？施恩句，鬼神俾我哋藉着呢啲嘅誒禮儀藉住呢啲嘅方法，我哋可以能夠得到神嘅恩典。有我哋所學到嘅洗禮啦，亦都學到我哋嘅誒聖餐啦，都係神俾我哋呢個恩典嘅方法仍都能夠喺生活嗰度能夠實踐同埋改進。OK，我哋去翻第6章，我哋教會係乜嘢咧？我哋教會我哋有個地址啦有個建築物啦咁但係所講我哋嘅教會真正嘅意思喺聖經裏邊，唔係一個建築物唔係一個宗派就係一個教會亦都唔係行一啲咩嘅禮儀。嗯，亦都唔係有啲咩神學嘅思想或者神學嘅練習嘅地方我哋教會係咩咧？教會係一個群體係一個信仰嘅群體啊。呢班信仰嘅群體就係我哋所講嘅信徒啦，門徒啦，而聖經裏面都講到呢個嘅教會係就係所講嘅基督嘅身體基督嘅身體，基督身體。我哋睇第6課嘅時候開始嗰度就有啲填充題關於到呢個以弗所書嗰句，佢話為用愛心說乜嘢誠實話，凡事長進，連於元首基督全身都靠他聯絡得合適，百節各按各職，照着各體的功用，彼此相助，便見到身體漸漸增長，在愛中建立自己。呢度睇到有啲教會嘅特質用愛心、用誠實嘅說話萬事都係追求長進我哋竭力嘅去追求認識上帝，竭力嘅去俾我哋成聖，喺我哋稱義喺我哋屬靈嘅操練上但係最主要就係連於元首基督我哋所做嘅一切，所講嘅一切都係有關於我哋嘅基督，連結於我哋所信嘅主同我哋嘅信仰係唔可以分得開嘅咁有全身咧，就用一個身體教會好似一個身體一個身體又有各嘅身體部分啦。咁每個部分都有唔同嘅功用我哋教會都係啦去到教會裏邊，你見到好多嘅
人好多嘅弟兄姊妹朋友咧，佢哋都係有唔同嘅侍奉嚇。我哋曾經分析過一個崇拜裏邊，一個崇拜裏邊有幾多人一齊嘅去侍奉，先至能夠使到呢個崇拜可以喺一個鐘頭裏邊完成咧。咁啊係咁啊，都有好多個職位喎嚇。啊，咁啊，我哋嘅秩序表後邊都好多時候寫咗好多唔同嘅弟兄姊妹嘅侍奉嘅崗位嚇。有啲或者冇寫出嚟。咁啊，呢啲都係彼此嘅各按各職嚇，照着身體嘅功用，彼此嘅相助。呢啲唔單止喺個崇拜裏邊嘅各按各職啦嚇，喺我哋個教會裏邊嘅運作啊，教會裏邊嘅團契啊，教會裏邊嘅生活啊，都係有一個嘅所謂肢體嘅生活嚇。咁啊，對一啲新嚟嘅人或者唔係好未認識主嘅人咧，呢個嘅用詞或者會好似聽得好似好特別啲啊，教會好似身體咁樣啊。咁啊，但係呢個亦都係非常之嘅貼切啦嚇。我哋嘅身體係有唔同嘅功用，唔同嘅部分。咁啊，除咗我哋真係連於元首基督，我哋亦都喺身體叫呢個身體漸漸嘅增長嚇。所以我哋信咗主之後，我哋係應該去竭力嘅追求喺主裏邊成長，做一個成長嘅基督徒，更加嘅認識啊我哋所信嘅係信啲乜嘢嚇。我哋洗咗禮之後就唔係話停咗喺呢個嘅地步裏邊嚇。咁OK。嗯，對教會嘅形容同埋教訓，呢度講到嗯，關於教會嘅金句啦，亦都喺以弗所書第4章第15、第16節嗰度講到嚇。亦都頭先我哋所講嗰節經文啦，教會唔係離開基督啊，正如呢個身體唔能夠與頭分離，喺第15節，身體嘅成長係依賴每個肢體發揮功能，又啊甘心樂意，應該係個甘字啊，甘心樂意與其他肢體連接起嚟，身體嘅成長係漸進有步驟嘅，教會亦都一樣。生命同埋身體需要愛嘅滋養，教會亦都需要主嘅愛。OK？你嚟到教會裏邊，你感覺嘅一入門口你會感覺到乜嘢咧？你會係咪感覺到好友善好溫暖好多弟兄姊妹接待你歡迎你啊？你去到一啲嘅地方，如果冇呢啲嘅啊體驗嘅時候，呢個教會就真係有少少可以話有問題啦，亦都需要嘅去改善嚇。咁所以如果當我哋喺主裏邊成長，亦都係識得學習嘅去接待新嚟嘅朋友，接待我哋周圍喺教會裏邊嘅朋友弟兄姊妹彼此嘅接待嚇。OK，繼續呢個經文嗰度話身子係一個，但係好多肢體。肢體雖多，仍是一個身子。基督也是一樣。唔理我哋係猶太人、希臘人，為奴自主嘅都係從一個聖靈受洗。當時信耶穌嘅人唔係淨係猶太人有希臘人亦都有做主人嘅，亦都有做奴僕嘅嚇。咁我哋都係從一個聖靈受洗成了一個身體咁如果為聖靈，身子原不是一個肢體，乃是許多肢體。我哋唔可以講話
我唔係手，所以咧就唔屬於呢個身體。咁啊，手腳頭全身互相嘅合作嘅時候，咁個人嗰個身體就會發揮到呢個應有嘅作用啊！如果突然之間有身體有某部分出咗問題嘅時候，咁啊成個人都係唔舒服啊！所以我哋教會嘅生命亦都係一樣，我哋彼此嘅去侍奉啦，彼此嘅服侍啦，彼此嘅去關顧啦。當一個身體有軟弱嘅時候，我哋亦都係要有呢個嘅愛心，有呢個嘅識得點樣去幫助大家，互相嘅彼此幫助。OK？咁咪繼續用呢個嘅耳啊，用眼啊，用唔同嘅身體嘅各部分去形容一個身體嘅功用係唔同嘅啊。咁即係當我哋睇下，我哋而家在座10個人，個個人嘅啊呢個身體嘅肢體嘅功用都唔同啊，個個人都有唔同嘅你做得好嘅地方啊，你善用嘅地方啊，你可以做得比我叻嘅地方啊，咁就當我哋將我哋最好嘅能夠擺上啊，大家一齊用彼此嘅去服侍嘅時候，我哋呢個身體，我哋呢個教會咧，就能夠更加嘅係有神嘅見證有神嘅恩典。OK，教會生活對我哋嘅重要性多唔多咧？對我哋嘅重要性，點樣對我哋重要性？啊，去用身體用建築物嚟比較下我哋嘅身體需要啊建立唔係話淨係一個建築物，而係真係一個身體。我哋嘅教會需要有地址、有建築物、有房有唔同嘅設施，但係呢啲都係其次啊。最緊要就係呢個教會裏邊真係有神嘅靈，有生命有弟兄姊妹所以一個嘅好靚嘅教會，只不過都係一個建築物，一個歷史。如果冇呢個嘅生命喺入邊，冇呢個肢體嘅互相發揮嘅功用喺入邊，喺呢個當呢個建築物喺一個社區入邊，都係一個建築物嚟啫。我相信或者你有時睇過有啲建築物嘅教會喺你哋嘅周圍住嘅地方，你成日經過但係或者已經係空咗或者已經空置咗咁已經唔係真係一個教會嘅功用啦。咁我哋亦都對我哋重要就係我哋一齊嘅成長啦。我哋能夠受洗嘅歸入基督呢個身體裏邊啦。同有一些為聖靈嘅帶領領受佢嘅恩典唔同嘅功能發揮嘅功能一樣。所以你星期日去嘅教會，我哋實會做一樣嘢就係祈禱認罪就會亦都係我哋同念主呢個嘅使徒信經使徒信經就係講到我哋所信嘅係邊一個？係我哋嘅天父，係我哋嘅耶穌，係我哋聖靈OK，咁繼續落係講到都係嘅經文，就係話我哋唔可以去話其他嘅肢體嘅功用，我哋唔需要理反而當你有一個肢體或者身體上或者軟弱嘅時候，我哋要更加嘅去盡我哋嘅彼此幫助、彼此關注嘅，去讓呢個嘅肢體能夠可以得到幫助，可以得到益處亦都使到呢個肢體能夠發揮佢嘅功用。OK，咁我哋彼此嘅關顧啦當我哋有特別高開心嘅時候，我哋都互相嘅一齊嘅歡呼喜樂。
有時候我哋有啲嘅身體上，我哋嘅肢體上有啲缺陷有啲嘅軟弱有啲困難嘅時候，我哋都係關注，我哋都係代禱，我哋都係幫助呢個就係一個身體互相嘅效力啦。啊，你會有時你會身體上人嘅身體都有時有啲地方有出咗問題嘅時候啊，譬如一隻腳冇力，你就要用另外一隻腳用多啲力，或者用兩隻手去支撐啲力，咁就去幫助呢隻冇乜力嘅腳繼續嘅去行咁所以有時我哋嘅身體，我哋真係要啊一個肢體互相幫助嘅功用。呢度講到話培養合一嘅意識同埋關係。嗯，講到求同存異呢一個 slide 咧冇喺我哋本書入邊佢話喺15節嗰度講到雖然唔同有唔同嘅身體嘅功用，有唔同嘅一個教會裏邊，真係有好多種人個個人嘅性格，個個人嘅表現，個人嘅發揮嘅能力唔同啊可能有時甚至會有唔同嘅睇法意見感受啊，我哋需要喺我哋相同嘅方面能夠注重特別嘅去強調喺我哋唔同嘅方面，我哋彼此嘅去諒解，彼此嘅體恤彼此嘅明白。我哋亦都係更加嘅希望可以發揮我哋每個人嘅嘅長處每個人最好嘅最用得最叻嘅地方教會有啲人好識煮嘢嘅，佢就將佢嘅呢個廚藝能夠啊帶出嚟俾我哋大家一齊去欣賞佢所煮嘅，讓我哋能夠個個都食得開心有唔同嘅弟兄姊妹有唔同嘅經驗生命裏面有唔同嘅經歷做工有唔同嘅去所學習所能夠幫到嘅別人嘅當每一個身體佢能夠真係發揮佢最高嘅高功用嘅時候，而能夠有一個合一嘅意識喺度嘅時候你會睇到呢個嘅教會係更加嘅係榮耀神更加嘅幫助到嗰個弟兄姊妹可以成長更加嘅讓新嚟嘅朋友可以認識主耶穌更加嘅去感覺到教會嘅種嘅我哋所見證嘅上帝嘅愛喜愛當中佢話唔好互相嘅排斥反而要互相嘅加冕加呢個冕呢個冕字係好似個冠冕嘅冕我哋我哋會更加嘅去欣賞彼此嘅欣賞。當我哋見到某人你某方面做得好嘅你煮嘢真係好食喎真係欣賞，講啲欣賞嘅説話，講啲正面嘅説話咁下次嗰個人實會又再煮㗎，係嘛？咁所以我哋要互相嘅能夠識得去欣賞當我哋譬如星期日有時我哋聽完牧師講道之後我哋都有個習慣牧師喺門口同我哋握手咁有唔同嘅人，我睇到有唔同嘅反應啦。
有啲又唔知想呃好定唔呃好噶嘛，有啲即係好快嘅咁啊，say hi 咁啊，多謝咁啊走啦。咁啊有啲咧就真係好面帶笑人，好開心嘅啊，真係好熱誠嘅啊，多謝牧師啊，你今日嘅信息啊對我好有幫助噶嘛嚇。牧師你估佢覺得邊一樣嘅態度係對佢有鼓勵咧啊？好明顯啦嚇，當我哋握手嘅時候，你可以能夠講多一兩句嘅話啊，唔唔阻你好多時間嘅嚇，你去食嘢我知你急，但係你都可以讓牧師都感覺到佢今日所分享嘅都係能夠幫到你甚至其他嘅弟兄姊妹都可以你都可以 show appreciation 你 show appreciation 佢哋今日喺個嘅侍奉嗰方面有好多招待弟兄姊妹佢哋去迎接啲新人啦，咁你都可以同佢哋打下招呼，你知道佢今日係特別做呢個嘅工作，咁你都可以話，多謝你今日侍奉好好咁都係兩句，都係三句但係聽嗰個人咧就會係真係非常之窩心如果有去聽到好多人同佢講嘅時候，做呢個工作都我相信更加嘅去有激勵下次做嘅時候，佢都知道原來我能夠幫到咁多人能夠令到咁多人覺得嚟到教會係受歡迎嘅，咁都能夠真係互相影響互相嘅感受。咁所以呢個教會如果真係，其實真係培養呢個合一嘅意識同埋互相嘅去欣賞咧，都係好對呢個教會嘅成長係一個好重要嘅方法。OK，so far 咧，有冇咩問題咧？我哋講到幾方面關於教會，我哋當中有唔同教會年資嘅弟兄姊妹啦有啲嚟咗教會好少時間或者一年都未到有啲嚟咗教會啊都超過或者四五十年咁都有唔同嘅認識唔同嘅感受啦，咁但係以我所睇咧，我哋嘅主要中心咧點咧都係冇變嘅，我哋都係傳福音，我哋都係講到主耶穌基督講到上帝愛世人，甚至將他的獨生子賜給我哋呢啲都係萬世不變嘅福音，我哋所傳嘅誒變嘅咧就可能或者會有啲唔同嘅人、唔同嘅弟兄姊妹啊嘅侍奉嘅唔同嘅崗位唔係或者甚至我哋牧師都唔同啦有好多我哋教會都有成開始做到而家都有我諗都有四個牧師最少，係咪有幾多個如果邊個數仲心水清嘅可以計到，即係做牧師嘅話如果你加埋英文牧師加埋國語部哇！我諗我哋都有好多嘅改變都有唔同嘅改變。但係主要我哋嘅福音係不變，我哋所可能弟兄姊妹經歷到喺好多年裏邊，係一直嘅喺個教會裏邊係成長生活嘅時候或者你都知道我哋教會都係喺一個讓神在我哋當中得到榮耀，榮耀主能夠傳福音嘅教會。咁我哋而家嚟到下一步咧。
就係講到約時積喎。呢個字約時積，見到一抽鎖匙喺度啊。約時鎖匙嘅功用係乜嘢啊？鎖匙嘅功用係乜嘢？有咩功用？開門咯，開門啦，仲有咧，開門鎖門一條鎖匙，開門同埋閂門啦，係咯，係嘛？係即係差唔多都係呢兩個功用啦。開門同閂門啊，咁啊主要功用嚇，即係同開同閂同打開同釋放同放開啊，有呢個打開嚇，亦都有呢個閂咗佢、關咗佢、鎖咗佢啊，等佢唔開得咁啊。咁啊，我哋用呢個嘅代名詞就係講到話教會裏面有嘅權柄、有嘅體制、有嘅運作、有服侍同埋目標嚇。未講未繼續講之前，大家都或者都會睇到我哋嘅本書後邊嘅有啲副頁，有副頁係有唔同顏色嘅。如果你有本書啊，有啲係黃色，有紫色，有綠色啊。咁啊，今日我哋嘅課題關於到教會咧，我哋主要咧就係睇到有黃色嗰頁咧，關於到教會嘅會章。教會嘅規條啦，運作嘅規條啦，可以咁講。即係每一個嘅機構啊，或者國家啊，佢都有佢嘅constitution 啊。咁亦都有一個叫做附章，會章裏面有個附章，即係再加上有啲嘅解釋，詳細啲，特別嘅嚇。睇到有譬如好似第一條附章嗰度教友嘅申請嘅程序，第二條堅制禮教友嘅權利同責任，咁第三條就係解答大家牧師佢嘅職責係乜嘢我哋教會嘅牧師職責係乜嘢我哋牧師，我哋教會係有劉牧師啦、吳牧師啦，有潘傳道啦，佢亦都將會申請做呢個嘅牧師，正式牧師啦。有陳傳道在當中佢都有呢個嘅計劃做牧師啦。咁佢哋嘅職責雖然係一兩頁但係都唔寫，都即係唔能夠完全寫晒所有㗎。咁但係有啲嘅比較喺我哋教會特別路德會聖靈堂，佢嘅重點係乜嘢？去所做嘅職責咁亦都有關於第五條呢個黃色頁裏邊附加嘅會章裏邊呢個長老部嘅責任係乜嘢亦都有教會嘅職員你知唔知我哋教會有幾個職員啊？有6個唔同唔同嘅職位我哋每3年選一次6個你知唔知我哋主席係邊個啊？今年嘅主席 Darren，冇錯咁亦都有副主席亦都有唔同嘅紀律秘書師傅、財政分析人。當呢啲牧師同埋長老同埋啲職員一齊坐埋開會咧，嗰個就所謂我哋嘅Church Council 啦。OK，咁所以有時我哋嘅決定有好多教會嘅做嘅事情需要或者某啲嘅款項咁某啲嘅方法都係喺個 council 嗰度講討論，然後做個決定。
OK，嗱咁啊呢度同我呢個約時職有咩誒關係咧啊？某程度上呢啲都係一啲嘅體制、一啲嘅權柄係運作啊，點樣嘅服侍教會裏邊嘅目標係乜嘢？牧師嘅職責，佢嘅教會牧師嘅職責，佢嘅目標係乜嘢？唔係淨係星期日朝頭早嗰堂道長老嘅職責又係做乜嘢啊？咁基督教喺個嘅信仰裏面講到上帝喺耶穌基督裏面藉着佢，上帝將呢個已經將賜下一個新生命同埋救恩俾我哋教會。耶穌係呢個嘅我哋教會嘅柱石，係我哋嘅根基，係我哋嘅元帥。OK，所以我哋呢個嘅權柄咧係上帝最高權柄，係上帝，係我哋所信嘅主耶穌咁但係我哋都有一個教會嘅實際上、實體上嘅一種嘅權柄運作，係聖經上主所賜俾我哋嘅主基督將有啲咩嘅特別嘅特殊嘅權柄賜俾教會咧？就係傳福音啦，就係去施行呢個聖禮啦、洗禮施行聖餐禮亦都係宣告赦罪同埋流罪我哋好清楚，每個主日都有牧師傳道喺我哋赦罪嘅過程裏邊，最後都係宣告赦罪如果我哋淨係得認罪，淨係得默禱，但係我哋聽唔到宣告嘅時候，我哋心裏面都係又係帶住啲罪翻屋企咁我哋有主耶穌俾我哋有呢個權柄，藉着牧師傳道長老宣告呢個赦罪嘅恩典喺我哋當中另外有呢個管教同埋喺個紀律上施行呢個嘅權柄啦亦都係我哋嘅牧師，我哋嘅教會嘅領袖咧，都係帶領教友朝着上帝所指教我哋嘅方向去走所以係所謂約時職嘅權柄啦。OK，有唔同嘅福音嘅經文都係講到關於呢個嘅權柄。OK，你或者可以揾人讀一節俾我聽下。第一節係馬太福音16章19節。邊個揾到？Angela 揾到？馬太福音16章19節。我嚟啦，我最快噶啦。好，最快馬太福音16章19節，我要把天國的鑰匙給你，凡你在地上所捆綁的，在天上也要捆綁；凡你在地上所釋放的，在天上也要釋放。喂，你記得有幾個字呢個權柄又講到天上，又講到地下，又講到捆綁，又叫做釋放即係就係呢個第約時職裏邊所講嘅呢個嘅赦罪或者流罪、定罪呢個權柄。你話點解要流罪咧？點解要流罪？大家有冇覺得好怪個教會應該係寬容大量愛心廣闊咁點解又有咁嘅流罪嘅權柄俾教會咧？俾牧師我指嘅就係有啲人去所做嘅真係
破壞性非常之嘅犀利啊，甚至佢唔覺得自己做錯啊，甚至佢唔會啊，佢又重做重犯啊，甚至佢真係唔相信呢個教會嘅所講嘅福音恩典嚇，咁所以主耶穌亦都將呢個定罪嘅權柄啊施予俾我哋教會，OK，再讀一讀約翰福音20章22、23節，有邊位可以讀啊？20章，約翰福音20章22、23節，大聲啲讀。好啦，我讀啦。OK，Angela。然後他向他們吹了一口氣，說：你們領受聖靈吧。你們赦免誰的罪，誰的罪就得赦免；你們不赦免誰的罪，誰的罪就不得赦免。OK，呢個就係再一次係嘛？讀完未？讀完啦。讀完啦。OK，好啦，再一次又聽到赦罪或者不赦罪呢個都係主好再一次吩咐清楚嘅，俾我哋教會有一個嘅鑰匙呢個嘅權柄可以開釋放，但係可以閂捆綁鎖住咁對我哋嘅信仰係一個亦都係一個警惕啦，亦都係一個對我哋所信嘅，對我哋教會嘅信仰，亦都係一個保持呢個純正保持教會嘅紀律咁亦都對呢個嘅呢個人所做嘅有一個嘅責任咁呢啲係亦都係關於到約時職啦，OK，咁好，我哋再睇一睇頭先我哋所講認識所屬嘅教會嘅章程負責嗰度，頭先講過啦，OK，咁主要都係有好多嘅唔同嘅運作嘅方式，希望特別係洗咗禮之後弟兄姊妹翻去真係去睇一睇，圈一圈啲重點啊。當我哋知道我哋有時開職員開呢個教友投票權大會嘅時候所做嘅係根據呢啲嘅形式，我哋呼召一位牧者在我哋當中我哋教會個問題就係有幾多係受薪嘅僱員受薪嘅聖工嘅工作者知唔知可唔可以講出嚟？有邊個？有問Kenny、Pastor Chris Pastor Chris 一個潘傳道傳道潘Ashley OK，大恩牧師大 N 秘書或者同埋陳傳道，本身，仲有咧陳傳道陳傳道陳傳道係其實係屬於都係義務我哋教會都真係好感謝主咁
雖然我哋係亦都有啲嘅愛心嘅好微小嘅居馬費啊咁啊，佢都係屬於佢真係大義務。咁仲有咧 Ashley， ，Ashley 係啦，仲有咧托兒所嘅校長係嘛係啦，托兒所校長，仲有咧嗰個 high school 嗰度嘅 staff，所有嘅老師？After school 嗰啲有冇㗎？ preschool 係嘛？preschool 係 after school 嗰啲有冇㗎？嗰啲 after school 嗰度嗰啲比較係運作喺呢個嘅有啲嘅 budget 喺 after school 嘅學費裏邊，可能係或者有啲我哋揾啲幫手年青人，咁我哋會俾翻少少嘅錢俾佢咁但係真係喺正式我哋受薪嘅都係頭先所講嘅，我應該冇漏咗咁OK，咁呢個係我哋教會有唔同嘅崗位喺個附件附則嗰度所講嘅。OK，嗯，so far 有冇問題？OK，101係先，頭先我哋講到呢度講咗啦嗯。喺我哋嘅本書卷裏邊咧，都係講到話教會點樣用呢個嘅第79頁嗰度，教會點樣用呢個嘅約時職啦就係喺我哋嘅社區地方呢邊見證主彰顯嘅榮美每一個信徒都有呢個嘅職責呢個嘅成全呢個大使命嘅託付。咁亦都牧師傳道在當中，長老執行呢個嘅約時職嘅吩咐係主所神聖嘅設立。咁我哋嘅牧者傳道都係經過一定嘅程度上，我哋嘅 DCE 所呼召嘅所請嘅，有佢哋嘅呢個神學上嘅或者學業上嘅咁嘅資格，但係最重要都係受到神嘅呼召差遣亦都有教會嘅認同係去執行呢個嘅職務，因為佢要對主亦都係全會眾需要交代咁我哋每一位嘅會眾亦都係有呢個嘅職責咧，去協助去認同我哋嘅牧師佢哋嘅所做嘅咁亦都已經係參與喺某啲嘅事上我哋會去選投票某啲事上我哋需要教會嘅弟兄姊妹嘅通過批准呢啲都係呢個我哋嘅我哋教會嘅附章裏邊憲章裏邊我哋教會對於個牧者佢嘅職責有啲圖畫形容佢係好似牧羊人唔係僱工嚟嘅唔係淨係受薪一個僱員佢係上帝呢個天職所差派喺我哋教會裏邊，特別喺我哋呢個教會裏邊去做牧養嘅工作牧羊人佢對佢嘅羊嘅關係咧就係關懷、保護佢哋、引導佢哋所以牧師除咗星期日講道咧，佢平時
做嘅咧就係關懷啦，去探訪啦，去探病啊，去知道有咩人需要同佢見面啊。咁啊，亦都係唔同嘅團契裏邊做呢個引導帶領啊。咁啊，亦都係知道我哋如果有需要嘅時候，去供應我哋嘅需要喺各方面啊。咁啊，亦都講到呢個監督長老啊。咁啊，特別提到長老啊，有時候都係好似一個牧師啊。我哋嘅憲章裏邊就話，長老點樣去協助牧師，使到牧師所做嘅第一佢能夠做到佢應有嘅責任啊。第二亦都係幫助牧師啊，需要有人去提醒或者係協助或者係鼓勵嘅時候，長老亦都有呢個嘅。睇緊。OK，咁祭司牧師係好似一個祭司但係亦都彼得前書嗰度話，我哋亦都有一個祭司嘅身份，我哋亦都係有呢個侍奉神嘅有一個嘅責任啊。我哋亦都係一個領袖，但係一個僕人嘅領袖一個謙卑嘅領袖，係一個嚟到我哋當中去侍奉嘅領袖，去服侍嘅領袖誰願為首，必作眾人嘅僕人，係一個心態就係話我雖然係一個長老或者係一個領袖，但係我嘅主要嘅目標係服侍，係幫助其他弟兄姊妹，佢哋喺各方面嘅需要。我哋效法我哋嘅牧師或者效法某啲嘅主裏邊嘅牧者領導都係因為基督嘅生命喺佢哋當中佢哋能夠彰顯到反映到基督嘅生命。我哋最主要都係亦都為着所有嘅領袖、牧師、傳道禱告啦。咁喺我哋嘅禱告裏面即係知道做領袖、牧師教牧容唔容易唔容易三個字唔容易。咁因為實在有好多好多嘅需要，好多嘅方面唔同嘅人嘅需要，人際嘅關係屬靈上嗰種嘅需要有呢個嘅有一個敏感性知道辨別到有智慧嘅喺邊方面能夠係對或者錯OK，咁喺我哋嘅劉牧師佢嘅一開始嚟侍奉嘅時候，佢有一個嘅做牧師嘅牧養嘅點樣去訓練門徒嘅方法就係當一個人話主要用你嘅時候咁牧師佢話我點樣去訓練你？我就係我做，你睇住我做然後去到一個程度，我做你又同我一齊做，然後你做就我就睇住你點樣做，幫助你，鼓勵你，最後可以去到一個程度嘅話，你係可以去做自己，亦都有人嘅可以睇住你咁呢其中呢個嘅圖畫我睇到咧就係話喺我哋基督徒成長嘅生命裏邊，喺我哋成長嘅生命裏邊我或者有好多資深嘅基督徒你覺得你自己喺生命裏邊嚟到呢一個嘅日子你所得到嘅幫助喺你過去10年、20年、30年、40年我相信都係有一個嘅
有一個人或者有一個嘅主裏邊嘅有一個 mentor 啊，有一個嘅伯樂，有一個嘅導師，有一個嘅牧師嚇，你係透過佢，你就學習到點樣嘅去侍奉啊。所以我哋嘅生命裏邊其實有一個人喺你側邊去幫你咧，係非常之重要。如果你係基督徒信咗主，你真係要去搵一啲信咗主好耐，即係好生命又好嘅基督徒，去同你一齊嘅去走呢條天路啊，走呢條信仰嘅路啊！你唔好自己一個人走，上咗洗禮之後特別啊，你唔好以為就我一個人搞掂，我只要去睇多啲聖經，自己祈禱啊！聖經喺教會裏面，喺教會裏面，我哋嘅生命係需要互相嘅彼此嘅去看顧彼此嘅扶立，甚至如果你能夠揾到一個呢啲嘅屬靈嘅生命裏面有一個嘅伯樂，有一個你能夠可以同佢一齊嘅去每各方面能夠得到或者幫助。佢明白你嘅需要，佢能夠鼓勵到你，協助到你生命上、屬靈嘅生命上更深嘅認識主嘅時候，呢個係一個好大嘅祝福。所以都鼓勵弟兄姊妹喺教會呢邊能夠繼續嘅成長，繼續嘅不單止係自己個人嘅成長，係亦都有一個群體肢體嘅生活，喺生活裏邊能夠得到鼓勵，得到有學習嘅地方，你可以睇到個人點樣做，點樣侍奉，然後你又學習到佢嘅生命，學習到佢嘅所做嘅咁能夠你自己又可以成為一個更加有不單止有知識有智慧，更加認識主有主生命嘅基督徒。OK，有冇咩特別嘅問題分享？咁邊方面你覺得唔清楚？我諗最難就係約時職啦，大家係咪啊？大家清唔清楚咩係約時職啊？即係如果去翻頭先嗰張 slide 嗰度啊，林長老嗰隻約時職應該可能對大家嚟講比較一個新嘅概念喺裏邊嘅話，即係約時職咧，其實係關乎咧，好簡單問啦，裏邊嘅話，我哋如果認我哋自己罪，頭先林長老都講到噶啦，我哋點樣能夠確認我哋嘅罪係咪被得赦免啊？大家諗下。好啦，我認罪啦，主耶穌基督，求你赦免我個罪喺裏邊嘅話啫，有冇一個確認俾你喺裏邊嘅話，你嘅罪必得赦免咧？喺裏邊嘅話，有冇噶？阿碧話有喺裏邊係咪啊？其他人咧？主耶穌有講過啦，凡喺即係我面前承認我哋嘅過犯，他必赦免我哋嘅罪，洗淨我哋一切嘅不義啊！聖經裏邊亦都係咁講過。咁其實係唔係就咁聖經裏面都講咗啦，點解仲要有約時職或者教會有赦罪呢個功能咧？呢個就係頭先讀過嗰段經文裏邊嘅馬太福音16章19節嗰度講，因為耶穌係同教會講嘅話，將呢一個係啦16章19節噶啦，赦罪呢一個嘅權柄係俾教會喺裏邊嘅話，係使到咩？教會可以宣告赦免嘅恩典臨到人嘅中間。當你承認你嘅罪，咁所以呢個咧就唔係話俾到邊度咧牧師有
至高無上嘅權柄啊，好似啲舊時啲古代啲皇帝咁啦。好啦，咁啊伸嗰隻咁嘅金像出嚟嘅。好啦，咁啊而家你個罪赦免啦，唔係呢個意思，係耶穌將呢個赦罪權柄俾教會，係讓教會能夠代替，用代替呢個字喺裏邊嘅話，喺地上邊嘅話宣告呢個嘅赦罪係臨到人中間，所以俾人係有一個嘅安慰，我嘅罪喺今次裏邊能夠得赦免。所以其實呢個嘅權柄係俾到教會。咁有人會問：咁點解你有啲人嘅罪留低，有啲人嘅罪就被赦呢？邊啲人嘅罪係不得被赦免啊？如果喺好簡單問嘅話，有咩罪喺裏邊嘅話，點解赦免唔到嘅裏邊嘅話？或者點解有人啲罪冇被赦免嘅咧？最簡單嘅，唔使諗複雜嘅。唔信嘅人，唔信嘅人啦，仲有啲人係點樣噶？喺教會裏邊，其實佢係點樣啊？佢冇悔改啊！佢聽咗耶穌個福音，你諗下喺教會裏邊有冇人入到嚟係聽到福音，但係佢冇悔改噶？有噶，佢仲慕道緊，我哋要幫助佢。但係一個人如果聽咗福音，知道呢一個係能夠清潔佢個罪嘅方法，但係佢冇接受或者未領受嗰陣時候，會點樣樣啊？咁罪就被留下呢邊噶，所以唔係個意思話裏邊佢話，哦，你咧呢個人咧我就唔赦免你啦，呢個人咧我就赦免你，唔係呢個意思。上帝願意赦免所有人嘅罪，但係如果我哋冇攞住呢一個嘅救恩嘅話，就係我俾你啦，但係你冇攞住嘅話咧，佢就會流落咗，所以留低或者定罪嘅意思就係咁解。我諗我用一個簡單啲嘅另一個例子喺裏邊嘅話，如果有一種清潔液喺裏邊嘅話，清潔劑係洗乜嘢嘢都洗得乾淨嘅。你無論你啲污漬有幾厚都好，你一擠落去嘅話咧，好少都好，就能夠將你所有嘅油漬都抹乾淨晒啦。咁呢一個嘅清潔劑，你係咪要用啊？嗯，如果唔用，咁嗰啲污漬會唔會仲喺邊度啊？係啊，咪仲喺度咯。個意思就係咁啦，喺裏邊嘅話，留低個意思就係你唔用，你唔接受，唔去用佢，唔去接受神嘅恩典嘅話，嗰個污漬就一路留喺嗰個好油淋淋嘅隻碟或者係嗰個嘅煎 pan 上邊。但係你一用嘅話，就能夠洗乾淨啦。上帝嘅寶血就係呢個好似啊，唔係啊，但係好似呢個清潔劑，一洗嘅話就全部乾淨晒。而教會就有呢一個嘅權柄，就話呢個約時職啦，就係呢個 key，就話俾你聽，現在你嘅罪已經得赦免啦。當你承認嗰陣時候，就話俾你聽，嗱，你睇下啦，而家隻碟乾淨晒啦，你睇唔睇到啊？跟住你話我睇到啦，我個罪得清潔啦，就係咁嘅意思。所以咁樣講會唔會清楚啲啲關於呢個約時職同埋點解話有啲罪留低嘅意思啊？大家有冇問題喺呢一段裏邊嘅話？OK 啊，好，Very good，thank 俾翻 you，thank 阿林張咯。you。仲有冇其他問題？咁我有一個問題想問下，今日聽嘅課咧就係第六課啊，但係第五課我哋冇聽到，唔知咩原因咧？哦，第五課啊，因為我哋留翻下個禮拜先講第五課。哦，咁啊，我知道啦啊，係多謝。向前行，多謝林張咯。你好細心知道我哋漏咗一課啊。我哋安排上長老貪長老係咁樣安排，所以喂， OK，very聽嗰啲福音咯， good，very good。咪聽完咯。聽完係啦，我哋做一個祈禱。呢家識聽啦嘛，係啊，聽得到咯。晒抗太而家識聽好啊，識聽好多好多吓。係啊，感恩。今日有冇你電啊你等一陣先，可能佢哋未結尾。 ？OK，咁我遲啲先啦。 OK，我哋結尾啦，開始啦。 OK 我哋做阿 Beck 長老做我哋嘅祈禱啦。Beck 唔該。OK，我低頭祈禱。感謝主，你賜俾我哋再一次機會學習你嘅話語，俾我能夠喺經濟禮班更加認識我教會嘅運作，知道上帝賜俾我哋嘅福音，知道我哋喺教會每一位都有上帝嘅恩賜，俾我哋能夠互相效力，互相為呢個教會嚟做出成長嘅過程，俾我能夠逐漸嘅成長，
俾我哋每一個教友，每一個認識主你，知道你點樣嚟安排我哋嘅生命，俾我哋點樣長進，點樣知道我哋藉着聖經話語堅固我哋喺學習當中，我哋嘅靈性逐漸生長。主啊，我分散嘅時候，主啊，求你與我哋同在，俾我哋有一個美好嘅睡眠，應付明天以後嘅工作。我禱告奉主耶穌基督嘅名求。阿門，阿門，多謝大 Thank 家， you， Thank 好， you，拜拜拜，拜拜。輝傳道，係下一堂嗰個 PowerPoint 一張圖嘅啫喎，係啊係，係嘛？好短嘅喺裏邊係，啊，得一張咁我要喺裏邊嘅啦。嗰9樣嘢要我講出嚟嘅咯會，唔緊係喎，得要啦，一張，一個圖得一啫，頁啊，係啊，咁咪要發揮喎，真係要發揮。係啊，OK，我以為有啲嘢擺落去啲資料，唔緊要啦好嘅，好， ，OK，大家 good OK，下 night，好，禮拜見啦，好啦，我都話聲，你聽我有2個星期會告㗎，我會去香港、中國。哦，玩得開心啲，多謝你話俾 OK，我哋聽，好為你祈幾禱。好個路程，翻嚟我就會繼續㗎啦。翻嚟可以聽翻錄音，我哋擺翻個錄音上去，今日有錄音嘅好啊喺裏邊嘅話，好嘅， OK，好，好嘅，拜拜。好，good OK， night。上個禮拜嘅錄音冇喎。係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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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有係啊，撳慢咗我冇留到，今日有撳翻，即刻撳翻，係咪啊？OK。